頭先第一個咧，阿林志浩嘅時候咧，就講係一個家庭啦，跟住陳欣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哇，呢件事咧，其實原來咧有好多做法，並且已經去到好仔細。每一個角色嘅人，其實咧佢點樣去做，佢應該佢個範圍或者佢嘅方法咧，其實喺個小冊子嗰度都有介紹。甚至乎因為個小冊子咧，其實已經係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地方，佢哋係將幾廿份，然後咧就抽嗰啲喺香港用得嘅。咁所以入邊咧，其實係有好多方法啊，可能係適合唔同嘅家庭、唔同嘅人。其實 Ansel 真係一個好好嘅仔嚟嘅，因為佢讀書佢因為呢件事情咧，佢係冇辦法去揾一份 full time 嘅工啦，佢要用好多時間去照顧佢媽媽啦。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好幸運，因為Ansel 嘅到來咧就可以幫我哋呢個組織咧去發展呢啲有關嘅手冊。咁本手冊咧其實係我哋揾咗世界各地20幾本唔同嘅手冊，然後咧就Ansel 咧就係一個主編去消化咗佢哋啦。咁再加埋咧，我哋就係喺2019年去到誒誒零三零四年咧，我哋係同唔同嘅組織一齊咧，係合作過好多嘅嘅課程嘅。呢啲課程咧就係支援決策嘅課程，包括係喺一個心智障礙者佢嘅精神狀態係 break down 要準備入院嘅時候，咁點樣去做呢一個緊急狀態下嘅支援咧？就係同香港聽聲者協會去合作嘅。咁然後咧就係我哋日常生活點樣可以用一啲小事情啊？點樣搭電車啊？揾咩工兼職返啊？點樣去畫一個和諧粉彩嘅畫啊？咁樣咧就去同卓新力量咧，今日嚟咗，多謝卓新力量啦，係真係做到一個好大嘅社會轉變嘅方式咧，就係去支援用美術藝術嚟到支援決策。咁我哋都係發展咗呢方面嘅手冊啦。咁亦都多謝咧中國國內嘅黃瑞博士啦，同埋陳博士啦，仲有就係呢個黃潔瑩律師咧，亦都係同我哋一齊咧係合作咗啲國內情況嘅呢啲嘅培訓。咁然後從中咧，我哋係將一啲嘅案例咧係擺咗落去呢本手冊裏邊，成為漫畫啦。咁大家咧下載咗之後就可以慢慢欣賞啦。今日咧就想講幾個重點嘅。首先就係支援決策同或者我哋叫支持自主決，我哋叫支援自主決策或者叫支持決策。點解咧？就係個英文 supported decision making 啊，其實可以理解為咧我哋做一啲嘢去支援嗰個人做自主決策，但係亦都可以理解為咧我哋喺取向上，我哋喺理念上係支持一個人做自己嘅決策嘅。所以咧，我哋喺中港台嘅統一版本咧，我哋叫支持決策。但係好多時候喺香港廣東話嘅語境下邊咧，我哋會多數咧用支援自主決策呢個詞彙。咁但係大家了解到兩個詞彙咧係一樣嘅吓。咁替代決策咧就係由人哋嚟到替當事人做出各種嘅人生決定。你想唔想啊？你着咩衫？由人哋幫你決定。你食咩飯？由人哋幫你決定。你去唔去街？你嘅時間點樣用？你嘅錢點樣用？由人哋幫你做決定。你想唔想呢？咁我相信咧，每一個人都唔想嘅。咁然後咧就支持自主決策咧就唔同啦，就係話可能有啲嘢咧，哇！呢個世界將啲嘢複雜化，講到好唔明嘅喎，咁好難了解嘅喎。咁我哋其實只係將啲嘢簡化，其實每個人都需要噶，唔一定淨係心智障礙者或者失智者先需要嘅，根本就係唔需要將啲嘢複雜化，呢啲係學術嘅取向嚟嘅，因為係要壟斷利益啊嘛。咁所以咧，我哋係要將啲嘢咧係簡化、去專業化，令到佢成為每一個人都明白嘅嘢，然後咧就可以幫嗰個人咧明白到就可以做到自己嘅決策。我哋要相信每一個人都有決策嘅能力嘅，只不過係嗰啲資訊能唔能夠幫到佢去做自己嘅決策嘅啫。好啦，跟住咧，支援自主決策有啲咩好處？我哋做乜嘢要宣傳佢啊？咁樣，其實頭先 Ansel 都用自己嘅經歷講咗。當你去做一個支援自主決策嘅時候咧，你同你嘅家人咧係能夠有機會互相了解啦，你哋嘅關係啦，你哋嘅感情咧係增進咗嘅。同埋咧，你哋過去咧有好多個猜疑，因為你唔去問啦，唔去了解啦，好多個誤會啦。但係當你做咗支援自主決策之後咧，你哋嘅信任度咧，互相嘅信任度咧係增加咗嘅喎。
咁咧，仲有就係大家可以一齊去面對，積極咁樣去面對家庭嘅轉變。一個家庭咧係難免轉變嘅，隨住我哋嘅年紀增長啦，我哋嘅家庭成員嘅轉變，譬如有人過咗身啦，嗰個分工改變咗啦，或者係移居啦，分工改變咗啦，各種各樣咧，我哋嘅家庭都會轉變嘅。咁支援自主決策咧，其實係一套溝通嘅方式咧，係所有人都適用，佢唔係淨係針對心社障礙者啦，或者係失智嘅人士。咁仲有咧就係減少個人嘅負疚感啊！哇，我要幫父母或者幫一個我負責照顧嘅人做咁多決定，我又唔知我啲決定其實佢中唔中意，開唔開心嘅。所有嘅嘢到時候做好咗又冇人讚我嘅，做衰咗啲人個個都嚟鬧我。咁我想唔想？梗唔想啦。咁所以其實咧，做咗支援決策都係減少一個人嘅負擔同埋負疚感嘅。咁啊，減輕咗我哋日常生活嘅壓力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善終同埋善老嘅一個過程，即係當我哋一路老化嘅時候，我哋都希望我哋身邊嘅人可以幫我哋一齊做一個支援自主決策，同埋咧就係一個善終嘅過程。我哋係想點樣死咧？我哋點樣可以開開心心咁樣老去，然後安安樂樂咁樣死咧？咁啊，支援自主決策嘅歷程咧，係包括有幾樣嘢，其實亦都係 Ansel 亦都係講咗啦。我自己都有啲例子嘅，不過我暫時咧就可以留翻到講完呢啲之後咧，先至再講嘅。咁啊，包括早期嘅決定啦，當一個當事人咧，仲有一啲嘅意識仲係清醒嘅時候咧，其實要同佢商量下，有啲咩重大嘅事件咧，佢係需要而家就已經有明確嘅指示嘅，例如醫療模式啦，要唔要插喉啦，要唔要做即係侵入式嘅治療啦，咁仲有咧就係我嘅遺產點樣分配啦，跟住我嘅資源要點樣運用啦。當我唔能夠即係做決定嘅時候，我每個月嘅生活費係點樣安排啦？咁其實呢啲可能咧都係需要預先去諗㗎喎。咁跟住就要諗啦，我需唔需要委託一位我信任嘅人去做一個協助決策者，或者幫我做溝通咧？有時可能未必係一位，可能係兩位，但係需唔需要咧？若果喺啲有關法律需要有法律文件嘅重大決策上面咧，有可能我哋會需要一位嘅喎。咁到時候我點樣揀呢個人咧？咁邊一個人願意做咧？其他人點樣願意聽佢講咧？其實呢個都係需要預先去安排，所以係早期嘅決定係要準備定。跟住就係選項啦，所有嘅當事人咧、照顧者啦、家人咧，都需要知道咧各種各樣可能嘅選項。呢啲選項咧係即係一啲 option 啊，就可以幫助咧嗰個當事人咧係做到自主嘅決策啦，同埋最適合佢意願嘅決策嘅。咁以對當事人作出最少嘅限制同埋干預為主嘅。咁喺個過程之中啦，正如 Ansel 講啦，咁我哋會不斷老化，咁會不斷退化噶嘛。咁我哋咧，我哋人生亦都會轉變，喜好都可以轉變嘅。我好中意呢，我呢個時候好中意呢個人，啊過咗一段時間我唔中意佢咯，或者佢做咗啲嘢令到我失望啊，對我唔夠支持，唔夠信任啊咁樣，即係我同佢之間信任關係差咗啦。咁我可能又要重新評估，要重新做一啲決定。所以咧係需要久唔久咧就做一個評估，以確定咧支援自主決策咧嘅嗰個群體啦、參與者啦、每個人嘅角色啦咁樣樣。我哋可以話咧，我哋要確定啊，支援自主決策係一個協力合作嘅過程嚟嘅，要由當事人咧係按照自己嗰個優勢，即係佢嘅強項啦、佢嘅能力啦，佢做到啲咩、做唔到啲咩啦。佢個人嘅需要啦，佢由細到大嘅喜好啦，佢能夠動用嘅資源啦，包括佢身邊嘅人可以信賴嘅人咧嚟到作出嘅。咁到最後啦，咁支援自主決策咧係要讓當事人作出最符合自己意願嘅決策。咁為咗保障有效性咧，就頭先 Ansel 都講咗啦，佢個例子裏邊亦都喺度，佢咧都係要將個決策嗰個結果啦，同埋佢點樣傾呢個決策出嚟㗎？有咩人驗窩化？有啲咩人參與咗啊？然後最後個當事人就係做咗咩決定㗎？呢啲都要記錄落嚟，寫入個協議裏邊咧，咁佢先至咧有更大嘅支援同埋甚至係法律嘅效力嘅。咁好啦，真係頭先亦都經歷過 Ansel 嘅例子，咁真係到佢做唔到決策啦，佢已經係去到發唔到聲，講唔到說話，認唔到人，冇辦法真係認知一件事情嘅時候，咁你必須要做一個替代決策，好不幸嘅時候，咁點樣去做咧？咁替代決策咧，而家係法律下一個程序，去香港法律啦。
咁咧就係由一個法庭咧係委任一個監護人咧，係為個當事人咧係作出各種決策嘅。咁但係呢個咧係最大程度咧係限制當事人嘅一個做法，係我哋最唔想見到嘅。但係假如真係需要啦，或者因為一啲法律嘅，譬如遺產啊各種各樣法律嘅原因，真係需要做呢啲嘢嘅時候，咁如果我哋經歷過上面支援自主決策嘅步驟，我哋之前已經做過好多準備啦。咁至少咧，到最後嗰個替代決策咧，都係最貼近當事人嘅意願。呢個係我哋最想見到嘅咯。咁起碼係一個保障啦，最低嘅。咁個決策咧係包含啲乜嘢咧？點樣去支援啲當事人做決策咧？我揾唔到一個咧比呢張圖咧係更好嘅一個圖案，係加拿大嘅一個即係長者法律中心咧係畫出嚟嘅圖。咁我都好希望咧，我哋香港可以揾到朋友咧，係就我哋香港嘅語境、香港嘅狀況咧，係可以畫到一個屬於香港嘅圖嘅。不過咧就最緊要咧就係佢係一個練習嚟㗎，一個修行嚟㗎。我哋要練習啲乜嘢啊？我哋要練習係以優勢為本嘅一種支援方式，即係幫助個當事人去發掘佢能夠做嘅嘢，然後喺佢能夠做嘅嘢度盡量去幫佢做。咁當中咧就有包括好大嘅信任啦，信任佢有呢個決策嘅能力，亦都了解到佢先至係對自己最了解嘅人。咁跟住咧，我哋會有一啲嘅學習過程啦，需要知識咧充實啦，需要去係留意啦。有回音啊！需要去觀察嗰個仔細觀察啦。譬如 Ansel 同佢講過咧，佢有時候佢媽媽唔能夠講説話嘅時候咧，佢連去唔去洗手間都表達唔到㗎。咁 Ansel 要觀察住，哇！佢做乜坐喺度掹掹整整，塊面都紅晒嘅咧？咁就知道佢可能要去洗手間喎，就會帶咗佢去洗手間問佢想唔想去啊，要唔要去啊？即係咁樣去了解佢，同埋咧可能係要自己主動去問呢啲問題，佢係唔係咁咧？佢起碼識得點頭同埋搖頭。咁樣咧，先至了解到個媽媽嘅意願。哦，原來去洗手間咁樣。即係呢個咧都係一個觀察嘅過程啦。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個成個家庭咧係一個partnership 嚟嘅，係一個伙伴關係嘅。我哋唔係一啲嘅從屬關係啊。喺呢個伙伴關係裏邊咧，係所有人都係平等同埋互助嘅。咁當然咧，我哋都要將好多嘅資訊係簡化啦，就好似而家咁樣有一個簡易圖文嘅版本，令到人哋一睇就明。咁我哋咧就唔需要寫咁多嘢啊。咁其實咧就所有嘅人都係容易溝通啲。咁仲有咧就係要尊重個當事人嘅隱私啦，唔係所有嘅嘢咧都講晒出嚟。佢最信任嘅人想，或者佢可以講，但係佢可能唔想其他人知道佢某啲嘢嘅。咁我哋都要了解到嗰個人嘅意願係點樣啦。咁整個過程咧，我哋要留意到嗰個決策者佢自己嘅獨立性係必須要尊重，而我哋都要考慮到咧，好似一個服務者，我要了解我哋嘅界線喺邊度，唔好去逾越喎。咁我哋多啲問佢嘅問題啦，多啲了解佢嘅答案啦。咁咧，然後咧就係做一個記錄啦。仲有咧就係我哋要訂立呢啲嘅將嗰個討論同埋嗰個同意結果嗰個內容咧，係記錄成誒一個協議書咁樣，令到大家咧係能即係好似個 menu 寫低，咁大家咧都能夠明白，亦都係容易咧係俾其他協助照顧嘅人咧係迅速咁樣去進入狀態同埋幫到佢。喺整個過程裏邊咧，個溝通係好重要啦。個原則咧就係要盡量強調積極嘅產出，同埋積極嘅產出即係有意義嘅，幫到個當事人嘅呢啲正面嘅產出。咁仲有咧就係一個必須要係以當事人有選擇為原則去進行嘅。咁喺支援自主決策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其實有好多持份者嘅，唔係一定淨係一對一嘅支援。好多時候咧，支援正如 Ansel 講啦，嗱牽涉醫生啦、醫療團隊啦、社工團隊啦，或者係鄰舍裏邊嘅一啲嘅日託中心啦，一啲嘅其他嘅服務機構啦。咁仲有可能我哋仲有啲係兄弟姊妹啊、親戚啊咁樣，就唔係 Ansel 咁樣獨子咁樣，佢可以做到決定咁啊。咁如果係一班家人嘅話，咁嗰班家人又點樣可以互相做呢一個即係支援加入去做呢個支援者咧咁樣？咁呢個係要考慮。
咁我哋先講下啦，就係促進者嘅角色啦。咁其實咧，我丈夫咧就係咁樣嘅情況嘅。咁奶奶咧就唔中意外人照顧，所以咧到佢狀況好差嘅時候咧，佢都唔願意去請姐姐啊，或者請個照顧者喺身邊嘅。咁然後咧就佢哋屋企咧有五兄弟姊妹喎，咁大家咧都對於個照顧咧有唔同嘅理解嘅。咁但係慶幸咧，就係佢哋都能夠互相去溝通啦，中間亦都冇咩衝突啦，或者利益啦。奶奶想喺屋企養老啦，咁佢有佢自己嘅物業啦。咁於是咧就係就主要由其中一個兄弟姊妹咧就做決策啦，去搜羅資源啦，就通知大家啦，然後大家咧就係睇下有啲咩建議可以補充啊，和唔和議啊？如果反對嘅話，有冇足夠嘅理據？願意點樣去彌補嗰個即係其他嘅選擇？咁樣咧就係形成咗另一種嘅照顧方式，咁就係由多人一齊去支持佢做決定啦。咁奶奶基本上咧都係能夠按照自己嘅意願去安老，到最後佢真係冇辦法照顧自己啦，佢已經係一個躺住，即係連坐低食嘢都做唔到嘅狀態咧。咁佢亦都係岌頭願意有一個人嚟照顧佢，因為亦都明白到咧一個子女或者幾個子女輪流咁照顧佢咧都係辛苦嘅。咁而每一個照顧嘅方式都唔同，咁佢每一日咧都要接受唔同嘅一啲嘅形式嘅照顧，佢都辛苦嘅，所以佢都決定，唉，好啦，俾一個人嚟照顧啦咁樣。咁到最後咧就係請咗一個姐姐啦，咁就陪伴咗佢最後嘅一段臨終嘅歷程。咁佢亦都係能夠好安詳咁樣去離去嘅。咁呢一個促進者啦，呢個統籌屋企人嘅人咧，就係即係佢係一個喺決策支援裏邊咧係一個重要嘅角色嚟嘅，因為咧佢要去支援嗰個障礙者進行溝通啦，同埋決策啦咁樣樣。咁喺理論上面咧，最好咧嗰個促進者咧，即係個統籌者咧，就唔好身兼支持者嘅角色。但係其實喺實際操作上好難嘅。咁譬如呢個家庭咁樣啦，即係我丈夫嘅家庭，咁五個兄弟姊妹其實大家都要輪流照顧。咁你話我淨係做決策啊，點你哋做嘢，我唔做，咁得唔得？梗唔得啦。呢個時候可能個促進者反而係最大嘅照顧者添。咁然後咧就喺香港好多時候個案係由負責嘅社工去擔任啦。咁喺案主嘅資源有限嘅情況之下咧，嗰個個案社工亦都嘅資源有限啦。咁佢好大程度咧係會兼顧一個支持者，就好難話咧係完全唔參與喺個支持嘅過程裏邊噶啦。咁支持者嘅角色又點咧？咁照顧者啦、支持者啦，喺支持決策裏邊咧，個支持者咧係需要留意咧，就係自己同當事人嘅關係。頭先 Ansel 所講啦，喂，我會唔會過分咁樣去將自己嘅意願強加於媽媽咧？媽媽會唔會其實係因為我心急咁樣表達我想點，而最後佢嘅決定唔係佢自己想嘅，佢只係想唔麻煩我咧？會唔會咧？咁然後我又會唔會即係冇俾足夠嘅空間俾媽媽去做決定咧？呢啲係好緊要嘅。咁尤其係啲緊密嘅支持者啦，就要多觀察自己嘅價值觀同埋諗法，有冇潛在咁樣影響個支持者啦，同埋點樣能夠令到個支持者佢自己嘅價值觀同埋佢嘅意願咧，係能夠得到最充分嘅理解同埋發揮。咁我哋嘅手冊裏邊咧，就有一啲嘅呢啲工具啦，希望可以幫大家去釐定支持決策嘅範圍啦。同埋咧就係有啲乜嘢係需要乜嘢人嚟幫啦，點樣幫啦，咁希望咧就幫大家去制定到一個支持決策嘅方案嘅。咁另外咧，工具裏邊亦都有一啲嘅就個手冊裏邊都有其他嘅工具咧，就係幫大家咧係可以斷定到佢咩人同呢一個要決策者佢嘅關係係點樣咧？咁我哋係點樣擺呢個人嘅角色喺個支持嘅持份者嗰個地圖裏邊，令到佢能夠發揮最大嘅作用，又唔會侵犯到個當事人嘅意願同埋隱私咧？咁樣樣。咁另外就有啲輔助溝通工具，大家都可以用啦。有一啲嘅圖文溝通工具啦，同埋一啲建議嘅角色扮演嘅模擬場景咁樣。好啦，咁跟住咧就係講下點解越嚟越多國家咧要支持，其實係就支援自主決策嚟立法喎。有啲國家咧其實係逐漸，譬如愛爾蘭啊、加拿大，佢哋係立法去俾係要規定咧嗰個當事人係有支援自主決策，而唔係咧好似香港咁仲停留喺嗰個
監護人制度嘅法律嗰個進程嗰度喎。點解咧？就係一來咧就係聯合國殘疾人權利公約，我哋其實應該叫身心障礙者權利公約啦。就當初個翻譯係比較過時嘅，咁佢嘅推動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越嚟越多咧，係講尊重平等嘅人格同埋個人尊嚴啦。最緊要咧，就係越嚟越多嘅學術研究證明咗一樣嘢咩咧？就係話，當一個人佢受到支持決策啊，受到尊重，佢自己去做佢有能力做嘅時候嘅嘢嘅時候咧，佢嘅當事人嘅自信啦，同埋佢健康咧，都有好大幫助嘅。佢個退化可能會減弱啦，甚至咧係有更大程度嘅能力可以使用出嚟。咁仲有咧，就係佢帶嚟更有效嘅溝通啦，更好嘅家庭關係啦，醫患嘅關係啦，同埋有效嘅醫療決策嘅。而家喺台灣咧，係有個人助理係可以咧係對係對當事人嘅需要咧係作支持自主決策。而個人助理咧唔單止喺個人嘅生活上面去幫助嗰個身心障礙者喎，佢同時咧仲會係接受嗰幾個月嘅支援自主決策，先至可以做呢一個人嘅助理嘅喎。咁啊，呢啲我就唔講啦，我跳一跳啦，因為呢啲法案其實大家睇就得噶啦。咁就係我哋一啲唔同國家咧，佢立呢度相關嘅支援自主法案嘅一啲模式，咁嘅狀態係點樣運用嘅？咁我哋就抽取一啲例子嚟同大家分享啦。咁樣其實係多過呢啲國家咧，係已經成立咗支援自主決策嘅法例噶啦。咁我哋呢個實務手冊咧就歡迎大家去下載啦，同埋使用啦。咁亦都歡迎你推介俾其他朋友。即係我之前冇見過呢幅圖，我頭先見呢幅圖咧，我就心諗，佢話要喺香港畫過，因為我一定唔係就咁譯咗做中文咯，係咪？因為呢個係一個加拿大嘅長者，佢哋點諗？佢哋需要有佢哋嘅界線，需要有佢哋嘅私隱，佢需要有佢個話事。但係如果喺香港嘅時候，究竟一個大概60零歲嘅人，其實佢哋有1/10係大學生嚟嘅咯喎，佢哋係點樣去諗咧？即係呢個圖，如果我哋要做，因為香港而家咧，其實你就咁講，即係如果一個人失去精神行為能力嘅話咧，我哋其實行緊3種制度，一種就係頭先佢哋有提過係監護人。監護人嗰邊咧就由監護委員會去做，其實佢好父母官咁樣去諗嘢嘅，佢可能有社工寫報告啦，咁然後咧雖然佢個成員有醫生啦，有律師啦，但係佢哋都好緊張，屋企人點睇㗎？好優先會揾屋企人，屋企人嗌交啊，咁我揾個社工啦，咁我去搞，咁跟住咧。我哋又從佢啲報告嗰度咧，會睇到，譬如當事人，譬如佢想翻屋企，但係如果個醫生話佢會跌喎，咁佢就繼續會喺院舍噶啦。佢哋一種咧幾保護嘅方法咧喺監護嗰邊，咁所以如果你係被監護嘅時候咧，其實你可能好多個權係冇人有個機會會同你詳細講，甚至乎我哋見到咧，譬如監護委員會咧，雖然佢要通知翻當事人，喂，有人申請要監護你。但係佢未必係會見當事人同佢傾。我哋訪問過啲委員咧，佢話啊，我做咗6年，我好似淨係有一次見過個婆婆啫喎，咁即係其他機會都冇機會見。咁但係咁好似我同啲醫生傾，咁佢好快就話，咁佢懵咗噶嘛，咁佢懵咗，我哋仲點會見佢咧？咁樣咁啊，好快就去咗咁樣嘅一個預設。佢一定係懵咗，所以佢先要俾人監護。咁當佢要俾人監護嘅時候，你就仲使乜再去問翻佢咁多嘢啫？你就最緊要睇下邊個人對佢最好，乜嘢方案對佢係最佳利益。咁所以佢哋用好多時間咧去評估點樣為之對佢好，就唔係咧去了解佢點諗嘅。呢個係監護權啦。另一種咧就係講錢啦，就係咧產業受託監管人啦。咁大家知道就係，當你即係失去精神行為能力，而你個錢，你如果用監護權嘅話咧，2萬蚊係唔夠使噶嘛，可能去唔到私人院舍，可能話我想公立醫院之外，我想見下私家醫生時，我可能個錢真係好唔夠，咁你就會去法庭咧申請資產受託監護人，咁嗰個系統咧係大家好緊張錢㗎，所以成件事咧就會睇啦，有冇人同你爭㗎？即係有佢係咪所有嘅親戚都同意係你㗎啦？然後佢究竟有啲咩資產啊？去到好仔細，
並且咧每個月你要記一個好仔細嘅數，佢有律師啦，同埋佢有會計咧，不斷睇你嗰個記數，因為嗰個係一個錢嘅金錢管理。咁而喺香港對於金錢管理咧係一個好謹慎嘅做法。咁佢其實冇乜空間問當事人，你想唔想佢做你嘅產業受託監護人啊？你想點使錢啊？佢當佢問唔到噶啦，咁所以成個機制入邊咧係完全唔會問佢。第三種咧，我覺得恐怖嘅就係跟一嘅，大家越嚟越知你可以做持久授權書，但係問題你做咗持久授權書之後咧，你其實都幾大權會俾咗另一個人啦。咁當然你可以修改可以食，但係中間咧其實係冇乜人幫你監察。如果咧嗰個人幫你執行唔到咧，就你自己信錯人咯，你自己嘅家事嚟㗎啦。咁啊，你要告上法庭，有咩人有法官幫你去跟㗎啦？即係唔似新加坡咁，可能持久授權書佢本身有個局，會睇佢點樣去監察，點樣去運作。如果係你自己要做決定啦，好，咁你就自己全權做呢個決定啦。如果你做錯呢個決定，就係你自己嘅事嚟㗎啦，因為你自己揀一個即係持久授權人，咁所以你可能好大權就俾咗佢㗎啦。咁你中間即係我哋都上次咧都一路律師講過話啊，譬如有個中風，有個爸爸喺中風之前佢寫咗俾個仔咁，點知佢中風之後佢就發覺嗰兩個仔都冇執行到，唔知原因，唔知係覺得責任太大啊，定係覺得我唔使執行啦，我等你之後係遺產都得啦，即係總之係唔知道咩理由係冇執行到。咁爸爸其實係中風咧，佢個其實佢咧係有好翻丁丁嘅，咁所以佢先嬲啊嘛。但係佢去再揾律師或者再去醫生再去改嗰份文件係改唔到啦。咁呢個完全件事就好似一個家事，你自己信錯人，你自己做咗個決定，你嘅事啦。咁喺香港係好唔理想啊！咁所以我哋其實係好少機會咧，即係大家去傾，咦？我哋有冇咁嘅圖表？其實我究竟需要啲乜嘢嘅監管咧？有啲人係好信社工嘅喎，覺得我可以由社工代表我嘅喎。咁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咦？我好緊要係計數啊、會計師啊，點樣去制衡？咁但係你除咗即係香港其實係好快揾專業人士，跟住就問啦。咁但係我冇錢俾嘅喎，我可唔可以唔使俾錢，然後有呢啲人幫我？即係呢個就係香港。我有時候同啲人傾，我覺得嚇，你又想唔俾錢，你又想即係有咁多咁專業人士幫你睇住啲嘢，咁邊度嚟啊啲嘢？咁我唔知道呢個表咧，究竟要喺香港發生咧？即係我哋起碼畫咗個咁樣嘅點樣去發生，我都唔知，亦都覺得好遙遠啊！咁樣呢個係少少回應翻。咁所以頭先咧兩位講者咧，會唔會有啲嘢回應翻我？就係喂，如果我哋想喺香港做嘅時候，其實可以點樣開始，點樣去發生咧？我宏觀啲去答啦。其實我就覺得有即係叫做自上而下同埋自下而上嘅方法嘅。咁自下而上嘅咧，就即係更多真係所有。即係我哋自己學識咗點樣去做一個支援決策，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即係喺我哋家庭嘅範圍裏邊咧去做到呢個支援決策，去盡量去令到個當事人係得到舒服一啲嘅環境啦，咁樣。咁至於自上而下咧，就我而家都仲未睇到太多嘅希望啊。正如阿曉蕾話齋，都真係幾遙遠嘅。不過如果我哋即係政府願意審視呢個法律啦，同埋咧，即係其實我最近亦都有一個好有趣嘅，即係其實如果個政府係願意去就支援自主決策立法咧，咁就當然係會對大家自下而上嘅 practice 係俾到更多嘅鼓勵咯。就好似咧，其實我哋最近呢啲法律都係香港係落後嘅，但係咧其實佢都唔係唔得㗎。譬如詐騙咁樣樣，即係香港最近都開始就呢一個銀行要對詐騙同埋即係泄露當事人信息去負責啦，去賠償啦咁。但係其實呢啲係喺澳洲咧2年前就已經有啦，然後亦都匯豐亦都賠到趴街啦咁樣。然之後咧喺英國咧亦都係喺舊年嘅10月咧就已經開始有。咁而家我哋香港政府就開始傾要唔要就呢樣嘢立法啦咁樣。咁如果我哋多啲去推動咧，我哋已經做咗啦，都做到啦，咁係咪可以推動到政府快啲立法咧？咁啊，Ansel 交俾你具體啲啦。好，咁我就簡單咁去，即係我諗我從個人嘅經驗去着手
去分享嘅。咁其實我好認同阿陳欣頭先去講嘅，就係即係從上而下嗰政策嘅倡議咧，其實我估就係去到今天，我哋未見到有曙光嚇。咁底下我哋係咪完全唔做咧嚇咁樣？咁啊，我都係即係從自己出發啦。咁所以其實都係一種從個體出發，由下而上嘅方式。咁我嘅例子咧，其實可以講得出係乜咧？就係喺 even 喺香港未有法律去規管呢個即係支持決策或者資源決策嘅情況底下咧，其實我係都算係即係唔可以話100% 成功啦嚇。咁但係至少我諗喺照顧媽媽呢段嘅經驗裏邊咧，其實都係即係大抵嚇，即係最少有80%嚇，有80%咧都係跟住一個我覺得比較理想嘅方式去支持媽媽去做決策嘅。咁即係話乜咧？因為今天喺香港個情況，我相信都係即係其中一個就係頭先所講嘅家屬嗰個嘅話語權係頗大嘅。咁咧，即係如果我哋唔係有法律去限制底下，但係我哋仍然嘅從自己開始做起，亦都如果係比如話有屋企有幾個兄弟姊妹嘅咧，就從嗰啲記錄啊，頭先所講嘅即係記錄嗰個意願啊，然後即係一啲白紙黑字嘅合約啊，幾個嘅兄弟姊妹，即係幾個主要嘅持份嘅照顧者開始去做好溝通啊。咁事實上咧，而家如果你係同社工或者係醫生去溝通呢啲嘅事情咧，其實係仍然可以做到好大程度去尊重翻嗰個當事人嘅意願嘅。咁即係我諗喺冇法律去規管，一定要點做點做點做嘅情況下，我哋係可以從自己嘅起步去做到現在呢個情況下底下做到嘅最好嘅狀態咯。咁比如話，我諗其實喺度亦都幫啲護士同埋幫啲醫生啊社工啊講翻啲好説話啦，係咪？即係我諗佢哋係好忙，但係其實佢哋喺佢哋嘅訓練裏面，佢哋又唔係唔知道今天咧要照顧多啲嗰個當事人意願嘅。咁不過就係實在喺嗰個佢哋如果冇一個照顧者，可以冇一個促進者或者照顧者嗰個角色去介入嘅話咧，其實佢哋好難去實踐嘅。即係佢哋即係都係一個個案，然後每個案所需要花嘅時間係咁漫長地先可以了解到嗰個當事人嘅意願咧，其實係對於佢哋嚟講係艱難咯。咁但係我諗對於呢個咧就有賴於即係嗰個主要照顧者，譬如家屬去先開始實施，然後當大家開始慢慢咁樣實施嘅時候，我相信呢個就慢慢即係由下而上，慢慢地改變到自己嘅環境同埋個社區咯。我想點名呢個菜心力量啦，當然，因為咧你哋由90年代已經退埋聯合國90年代呢個殘疾人權公約嘅時候，其實喺香港即係點樣可以即係比較尊重翻即係當事人或者個受障者佢個情況，可以讓佢一齊，冇話唔代表佢抉擇，就算連佢參與做決定，好似都譬如喺長者嗰邊都未必做到咁樣。咁所以喺香港點樣可以做？俊傑係定係其實就我唔係想講笑，不過咧第一件事咧，即係卓新力量，我確立翻個身份先咁啊卓新力量嘅董事啦，咁啊即係我老闆啦，咁啊就算我自己唔講嘅時候咧，咁首先都係點解要咁強調揾我講先咧？就係咧個身即係要俾人知道嗰個身份啊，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就會揾我嘅助理咧，就幫我講。講呢個嗱，但係呢個你唔好喺度，即係呢個唔係講笑嘅呢樣嘢。但係呢一件事呢個程序其實係好緊要噶，唔係一下，即係因為咧，如果唔係刻意做呢樣嘢咧，好多時咧第一件事見到 Emily 最熟，梗係一嘢遞咗俾 Emily 先啦，係咪先？咁但係我哋喺卓新咧就成日都係要好刻意地做呢樣嘢嘅，即係即係我自己啦，我董事啦，或者有啲受障朋友嘅成員，我主席咧咁樣咧，一定要第一件事交咗俾，即係一定要交咗俾
個即係個當事人先，起碼就算佢唔想講任何嘅嘢都好，佢都要講一句就係話，我要揾我嘅助理係。幫我去講。我哋好少會見到喺長者嗰度，因為一開口就係照顧者開口，就係仔女開口。甚至乎個醫生已經係望住屋企人㗎啦，就已經唔望住個病人㗎啦。咁就算係社工啊，成全部好快個眼神已經唔係望住個長者，而係望住個照顧者。咁我當然知道照顧者好辛苦，但係其實呢個亦都係俾個好大嘅壓力俾照顧者咯。咁所以我成日，所以喺成個採訪嗰時候，越嚟越諗。係啦，你第一句就係我哋望翻個長者本身，然後個長者想邊個幫佢答咧？咁陳俊傑想 Emily 幫你答係咪？其實冇乜得點答㗎，因為點樣去實踐呢件事咧？簡單嚟講咧，今日我哋喺呢度咧，大家傾偈，互相好尊重、好留意。即係我哋嗰個對象咧，其實我哋係日日做緊嘅，即係只不過咧就係到我哋年紀大咗嚇，因為我哋一路覺得咧就係當我能力減退嘅時候咧，即係自然就會由有能力嗰啲人去幫手啦。嗱，即係如果我哋去睇能力係任何時間都係有唔同嘅能力。咁無論佢嗰個能力係去到邊都好咧，即係佢仍然係有能力。呢個咧就係陳欣正話就係俾嗰個投影片俾大家睇啦，即係佢就冇再詳細去説明，因為希望大家可以去詳細去睇咧。其實殘疾人權利公約或者係身心障礙公約咧，其實成條公約有咩唔同咧？其實就係多咗一個就係話人人都有能力，係在乎我哋睇唔睇到，欣唔欣賞到佢嗰個能力。而既然係一個咁樣，即係一條公約喺2008年嘅時候出咗嚟嘅時候咧，係咪一定要等到立法咧？咁嗰啲國家立法係好嘅嚇，因為佢哋本身都係確認每一個人嗰個法律身份。咁但係喺有唔同世界角度，例如我哋香港咁樣咧，即係都係用緊舊嘅法律嘅時候咧，我只可以咧就係鼓勵就係大家，其實我哋日日做緊㗎嚇。咁只不過咧就係好似如果我個能力減退啊，或者係我爸爸嗰個能力減退嘅時候咧。好簡單，就係我仍然都係同佢溝通咯，因為唔係等到我爸搞唔掂嘅時候，我先至知道佢想乜噶嘛。其實我由細到大都知我阿爸想乜噶啦，不過可能就真係好忙，或者有一啲家庭咧係真係未必會知嘅，因為少咗溝通嚇。咁如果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就係，如果大家無論你係同屋企人住或者係唔同屋企人住，你都係有兒時嘅記憶，或者最好嘅咧就係好似 Ansel 咁樣啦，就係即係真係到喺有唔同嘅變化嘅時候，或者根本唔使等變化嚇，即係你都有去同佢溝通啊、食下飯啊、飲下茶嘅時候咧，呢啲東西咧，我覺得喺日常咧，我哋係有機會做到嚇，即係唔好漏咗呢一啲啊！即係當然就係 Ansel 嗰個情景，或者係我爸爸而家開始認知障礙啦，咁嗰一刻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咧，就係讓我哋去認識我嘅親人，佢有唔同嘅病嘅時候，佢嗰個變化係啲乜嘢？係，咁我就會認識佢喺呢個變化入邊咧，可能佢有啲興趣，佢一啲嘅諗法咧，佢都會變嘅。咁我哋咪跟住佢變咯。我覺得就係咁多啦。我覺得困難係因為我有一次聽過咧，有一個 SEN 嘅家長咧，佢話咧佢個仔咧喺個地鐵嘅個列車過嘅時候咧，佢一定有個位係好突然間好嬲啊，成個情緒好大。咁咧其實佢哋夫婦用咗好長時間咧，先發現原來佢唔中意某一個嘅轉嘅時間。或者即係總之，原來有樣嘢係佢唔喜歡。咁我嗰時候聽咧，我覺得哇，你會用咁長時間去觀察、去了解佢，即係可能我講真喎，即係我可能以我嘅年紀都好細個，但係屋企人鬼睬你諗乜嘢咧？即係佢根本佢點會睬你？有啲咩唔高興，佢根本已經唔會睬你諗乜嘢。
咁跟住，其實你而家再講話去到長者，唔係冇機會去傾偈，不過你唔係好想傾，即係所以咧，我哋去到嗱，而家父母用好多時間去了解一個仔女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要個仔女用翻同樣咁多時間去了解一個父母，其實未必有咁嘅愛啊。好簡單講，未必有個感情去厚到咁。其實好多家庭好多愛恨情仇，咁所以咧，我唔知先林志浩係啦，我哋 call 林志浩出嚟就係、我頭先其實我一路訪問喺度諗，係咪因為你特別錫你阿媽咧？你先用你8年時間先咁長去，咁但係譬如如果係你阿爸，你可能根本唔會咁同佢傾，或者係如果其實每個家庭各有家事啦，咁所以。哇！即係你要咁樣咁仔細同佢傾，俾咁多耐性，即係點啊？我哋係咪要等立法啫？要定幾個要求，我哋先會咁樣溝通。其實點樣係因為一個家事嘅溝通，即係頭先嗰幅圖係去到，如果去到香港嘅話咧，嗰個家庭係會放得好大，而喺呢一度其實係好難講數嗰件事。咁所以有冇回應阿林浩志？會唔會係因為你屋企你特別錫阿媽，你先會用咁多時間聽佢講嘢咧？或者我諗係好多心機同埋係困難嘅。嗰個困難嘅點咧係誒，我諗第一就係我同媽媽嘅關係好好啦，一路以嚟即係媽媽照顧啊我，咁呢個過程第一個關係一路嘅建立係好好。同埋第二，我係幸運咧，係因為我嘅我相信我個案係比較簡單啲，因為我冇太多兄弟姊妹去介入一齊去做共同嗰個照顧，以至於即係我能夠比較容易啲去處理事情。即係我諗我最需要去溝通嘅就反為係我其中一個我姨，因為佢係即係媽媽親細妹咁樣，咁變咗。係除此以外咧，其他都係已經即係我可以即係接近全權去做決定咁滯。至於你話有冇咁嘅耐心去做咧？其實真係好唔容易嘅過程裡面，我諗好似我頭先講，要有嗰個耐心咧。對於我嚟講，我嗰個學習係如果我冇對佢嗰個同理心喺當初冇揾到咁多資料，原來佢面對嘅係咁困難嘅處境，佢要面對嘅係我記得我當初我問醫生，即係我記得好似我問我媽，可以即係通常有人話生癌就會問醫生你仲有幾耐命啊？同樣我都問過醫生，我話以我媽媽呢個狀態，你估佢即係我知我醫生答我唔到嘅，咁但係醫生你估下大概係2年、5年、10年定15年啊？咁樣樣，我問過佢呢個問題，因為我就要好好地預期下，即係其實我未來嗰個嘅安排會係點？因為我知道，即係如果我照顧媽媽嘅話，其實我嘅人生軌跡都會改變，好多喺我嘅運作上面都會改變嘅咁樣樣。咁我都要就我嘅規劃去諗啦，咁樣。咁但係我諗最令我有耐心嘅，其實就係即係我喺個過程喺個我諗喺個我好快進入去一個正向嘅循環裏邊，而我好快感受到同媽媽溝通好之後，我攞到佢嘅意願，或者我攞到一啲我對我嚟講都係驚喜嘅，比如話我對我細個一啲成長片段，原來我唔係好清楚認知嘅，而係喺嗰啲嘅成長裏面，我會發覺我喺同佢嘅溝通裏面，我都攞到一啲嘢，我都有得着，我都 get 到一啲嘢喎，咁就會非凡我再多少少同佢溝通咯。咁當然即係中間就唔係話冇困難啦，中間亦都有好多困難啦。咁不過就即係嗰啲困難就無謂喺度再好多重複，只係咁樣樣咯。咁我諗係呢一啲嘅因素令我有更大嘅動力同我媽媽去溝通咯嚇，即係喺個過程。咁你問如果嗰件事轉咗落爸爸度會點咧？咁我其實答你唔到嘅，因為喺過往即係嗰個情況就係由2016年我爸爸真係
離開咗我同媽媽離開咗我哋屋企，並且冇再理過屋企之後，我就完全冇同爸爸聯繫。不過我相信係，如果今天你再問我呢個問題，係好艱難、好艱難嘅。所以呢個其實亦都會涉及到嗰個屋企個關係本身如何，嗰屋企人嘅相處本身個方式如何咯。咁就未必係每一個家庭都咁容易。我諗又特別係喺大家庭裏邊，即係多人嘅家庭、多持份嘅家庭裏面，就尤其困難咯。其實咧，成日見到社福界有好多調解員㗎，同埋我哋做點講數嗰時候咧，都特登將佢哋啲中心咧有好多調解員嘅服務嘅。咁但係咧，我哋又好少聽到有照顧者咧會就翻嗰個家庭照顧咧去傾嘅，因為我後來聽翻咧，好多啲調解服務都係同離婚有關。即係佢哋主要嘅家庭調解服務係同離婚，而唔係關於照顧嘅分工咁樣咯。咁但係我都識嘅一啲做家庭輔導嗰啲係可能係比較有心喺呢方面去傾咁樣。咁但係我又唔知佢點樣收費，係咪可以開家庭會議？即係如果係開家庭會議，係有人可以有個外人去幫你一齊傾咧，可能會好啲，容易啲傾。咁呢個咧，我就係聽過祁志源早年咧，佢有揾阿黃愛玲教授咧，就係專門開家庭會議，然後傾認知障礙症或者佢哋叫腦退化啦，係點樣去分工，點樣去做。咁亦都聽過少數一啲院舍咧，就係當你入院舍嗰下咧，咁你就可以嗌晒所有屋企人嚟，然後一次過咧，佢哋主要傾佢個預設照顧計劃。咁但係就算喺呢啲過程入邊咧，係咪一定會問當事人意見咧？即係咪一定會問長者定係點？其實大家又唔係好為意㗎喎。即係甚至乎我訪問啲護士咧，佢哋會話：我會留意邊個係長子啦，邊個係個權力大啲啦，邊個係揾錢最多啦，邊個係話事啦，係啦，然後做監護人，即係佢哋好睇一個家庭入邊咧個力量均衡啊，好多嘢，但係唔係個個都會睇翻嗰個長者咯，即係好快就會講，咁佢懵咗噶嘛，咁佢幾多分噶嘛，咁好少係啊，即係咁，同埋有陣時候咧，我真係覺得長者都係好離奇。我記得我嗰時候我阿爺咧，佢最後癌症去到晚期，佢一路都唔出聲咁樣。但係佢有一日突然間講嘢咧，原來佢乜都好醒，仲識講英文咁樣。咁咧，咁我哋係好好，因為通常個場合都係阿嫲講嘢，先知道哦，原來佢好多諗法，佢真係可以咁多年唔出聲嘅咁。係喎，所以我哋從來冇問過佢，即係譬如佢嘅治療嘅諗法啊，佢想點樣去安排佢嘅生活啊，成咁樣。我哋去到好後期，係喎，即係其實真係冇，同埋冇機會同佢傾過偈啊，好係啊，好愕然啊！即係佢其實係癌症，其實佢係完全係可以同佢傾偈啊，成，但係。即係我個禮拜去都係同阿嫲傾偈，我冇同阿爺傾過偈。即係所以咧，成個採訪係其實係令我反省好大。所以點解呢本書點解我幾乎重寫咁滯？就係我由一開始好企喺照顧者，去到後來啊係喎，我真係好冇企喺即係真係屋企人嗰度諗過呢件事情咁，所以點解啊好想？即係大家重新去諗咁解，即係有個印象就喺香港好快，即係如果有仔女肯孭咧，就揈一聲就會做晒啦咁。甚至乎咧，即係其實咧幾爽嘅，呢個幾大嘅權力就係可以抌晒佢屋企啲嘢啦，可以決定佢食啲咩啦。你要食得清淡噶嘛，咁然後即係以安全為名去執屋咧。但係你會係關心去錫佢㗎，你係緊張咧，因為我嘅經歷就係話，我真係緊張佢。係，但係就算以錫為名咧，佢想唔想咧咁樣？咁因為有陣時候咧，照顧者最唔開心一樣嘢就係我為你做咁多嘢，點解你都唔欣賞我？你可能仲要係中意一啲冇嚟探你嘅人食，即係有時候咧，即係好咁，但係咧，你會發覺其實你照顧佢嘅未必，佢其實未必開心定係
或者其實佢係需要，但係佢真係好，亦都好多情緒，可能隨住佢失去咁多嘢嘅時候，咁，唉，我成日覺得有時候照顧點解，即係佢哋成日都問香港其實係咪可以多啲照顧者資源啊？點解咁多而家越嚟越多照顧者嘅慘劇咧？即係我都幾擔心，即係未來係去到一個好越嚟越多新聞會去見到。咁因為而家推在家照顧啊嘛，在家安老係啊，咁咁所以嗰個壓力，即係個壓力其實好大，又嚟自個情緒，或者如果呢一個大家分擔下，喂，呢個係你自己揀嘅，我都係尊重你。咁你自己揀咗，你又揀咗唔沖涼，你係啦，你又揀咗即係繼續食呢啲嘢，咁你係咪承受翻個後果啊？定係點啊？咁我唔知道呢個係唔係令到照顧者冇咁大嘅，其實係咪？可以同大家分享一個咧近來即係了解到嘅個案例子亦都係我諗好典型。點解今天喺香港呢個困難會變得更加多咧？其實就係因為係啊。因為咧人咧長命咗，咁變咗其實而家咧，比如而家個照顧問題咧，已經唔係我哋淨係照顧父母咁樣咁簡單去處理啦。即係你可以想象嘅就係我近來我近來了解到一個個案，咁嗰個老人家咧大概係講緊接近90歲，咁即係話佢嘅仔女咧，佢有五六個仔女啦，咁五六個仔女咧係講緊嗰五六個仔女係60幾歲。咁你而家係好多呢種情況，就係60幾歲佢仲要照顧一個90幾歲嘅母親咁樣樣。咁喺60幾歲嘅嗰堆嘅仔女下低咧，其實就有一大堆20、30歲、十幾個20、30歲嘅即係阿孫嗰輩。咁但係咧，其實阿孫嗰輩唔係即係所謂嘅細路啊嘛，阿孫嗰輩其實已經係青年人啦，或者已經係即係甚至中年人啦咁樣樣。咁其實咧涉及到咁樣三代咧，其實個觀念咧係好唔一樣嘅。對於咩係健康啦、生命嘅意義啦、點樣先叫為好嘅照顧啦，其實30幾歲嗰代同60幾歲嗰代都好唔一樣。咁變咗咧喺嗰個點樣去一齊去照顧、共同去做出嗰個決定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溝通咧就好容易就即係出現咗好多嘅爭執啦。並且即係嗌晒大家都會嘅，有機會係啊。咁突然間咧就喺即係我了解到呢個個案嘅時候咧，突然間咧有一個即係佢係阿孫嗰輩嚟嘅，就係20、30歲嗰輩。不如我哋問下阿嫲嫲點樣諗啦，因為突然間大家呆咗，大家開始咧從來冇諗過咧原來可以問㗎喎。咁其實咧我接觸呢個個案咧。最後我去睇到咧，其實佢需要係一個咩咧？係一個 well-informed 嘅 decision making 啊，即係話咧，因為我接觸呢個個案咧，佢就唔係一個認知障礙症嘅長者，咁變咗咧，其實佢係了解嘅，佢係清楚嘅嗰個頭腦。咁反為就係點樣照顧咧？就係、其實就係班仔女同班孫喺度傾嘅啫。咁但係咧，其實嗰個長者自己咧，其實佢可以參與討論嘅。咁不過我覺得唯有爭咗嘅係乜咧？就係你有冇 well inform 佢，即係嗱嫲嫲你想返屋企住啊，定係住療養院啦？返屋企住咧又會有咩好處，有咩唔好處？喺療養院住咧又有咩好處唔好處？然後你逼佢自己揀啊！咁嗰個問題咧就係你喺個溝通就係要佢 well inform 嗱，喺屋企住就會有咁嘅好處唔好處嘅喎。喺療養院住亦都有好處唔好處，然後佢就可以自己去作出嗰個決定，而佢嗰個當事人作出嗰個決定嘅時候咧，係比較即係我諗，尤其是華人咧，都有一樣嘢好嘅就係圍繞咗我哋尊重佢啦，佢老人家佢自己做嘅決定嚇咁樣樣，咁都係有份量啲嘅阿嫲嫲咁樣。咁但係我想講就係嗰個困難點就係因為有時家族大啦，並且已經有3代啦，並且大家受教育啊或者接觸嘅資訊都唔一樣咯。咁真係好需要喺中間就有一個人作為促進者咧，係做一個有效嘅溝通出嚟，並且嗰個有效嘅溝通咧係導使大家咧去翻去個當事人本身。如果可以做一個 well-informed 嘅 decision 咧，有時嗰個 decision 未必係最所謂有智慧嘅，或者係最好嘅。但 anyway 嗰個 decision 就係嗰個當事人喺 well-informed 情況下作出嘅一個選擇咯。係啊，咁我嘅補充係咁多。佢哋
共融會師咧，佢哋有啲表格咧，我哋都印咗喺本書度嘅。咁咧，因為有佢哋嘅專訪啦，有佢哋嘅頭先一啲表咧係特別啊。如果係長者係點啦，咁跟住咧佢個表格咧，其實作為一個示範咧，我哋有印少少喺度咧，係希望大家睇到係點。咁佢份表格嗰度咧，佢哋寫咗句咧，擁有呢個樣本咧，係唔可以代替咧，係向法律專業人員尋求法律建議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哋俾律師睇過之後咧，反而咧係有律師咧就主動講翻，佢覺得呢份協議好好。如果之後有啲咩犯官非啊，大家講翻嘅時候，其實佢有一個法律參考價值喺度。即係大家唔好諗住，譬如持久授權書，佢梗係有一份法律文件啦。咁預設醫療指示係一份法律文件啦。但係預設照顧計劃或者係咧呢一份咧嘅支持決策嘅協議咧，就係你講翻當事人佢個意願係點啊？咁我哋後來，譬如我哋睇好多法庭嘅個案，嗰啲即係真產案啊，嗰一紮嘢咧，都幾驚訝，發現咧原來法官咧係好仔細去了解翻當事人係點諗㗎。譬如原來佢之前咧係曾經去銀行嗰度去過數，咁呢次過數係佢自己佢哋嘅人夾佢去㗎。原來佢曾經喺幾時做過一件事，但係隨住佢健康係點。咁佢法庭喺判案嗰時候咧，其實係去翻譬如嗰個媽媽去做呢一份文件嘅時候，佢係點諗㗎咁樣？佢係反而咧，俾我見到喺醫療或者係社工個世界係更加注重翻當事人點諗呢件事。咁所以咧，譬如預設照顧計劃，如果有當事人去參與或者支持決策協議咧，你填呢啲文件咧，其實未來即係如果係有機會去到法庭或者咩時候，其實佢都係一個參考咯，俾人知道我曾經係咁樣諗，曾經係咁樣做過。